蚊雞嘅。如果冇2蚊雞，你揾咩出遊呀？你有咩等你？你去到康仔行得耐啊，都4個字啦。係啊。咁多先在10分鐘內啊入到黃竹坑。呢度係啊，2蚊雞。慢啲啦，慢啲。唔係10分鐘就到啦，2、3分鐘到啊！你話仲有班車到嘅咩？咁你嗰度駁到先得啦。嚇？駁唔到呢個行數啊？都。如果你要人大，如果你再撳 X 嘅，你睇到4號啊、48上嚟嘅。我都試過喺黃竹坑搭翻嚟。你而家搭2蚊雞？嚇？2蚊雞？你啊幾多啊？我試過半個鐘喺九廣運翻過嚟。係啊！我而家好多時喺上中環做90號嘅，我哋搭2蚊雞嘅嗰時候，有時間食埋飯啊，而家上中環做翻嚟㗎。你自己要睇住我，我俾到時行去。哦，好。整爛